好靚嘅一件天然骨幹原石。呢件呢又係精品級別嚟嘅，屬於收藏級嘅。佢又唔係好大件，連埋個木座呢，呢個木座呢實木座啦，有重量嘅，唔輕嘅個木座。淨係個木座都應該有1公斤㗎。成件晶體連埋個座呢就3.09 kilo，3.09 kilo，少少份量啦。個晶體有少少份量啦，又唔係好大，又唔算好細。咁啊，淨係個晶體頭先同個樽比較過咧，係連埋個座啊，係比個樽再高嘅。唔計個座咧，就比個樽差唔多啦。個高度淨係咁個高度。呢件呢係一件天然嘅茶黃雙色嘅骨幹水晶，有鱷魚紋，有啲鱷魚紋啦。啲鱷魚紋咧唔係真係鱷魚皮嗰啲紋啊，係佢嘅晶體結構咧。啲紋理咧望上去咧好似鱷魚皮嘅咋，唔好誤會啊！以為佢有鱷魚皮，係咪好似班彩話喂揾啲有隻恐龍壓住佢，所以咧令到佢表面有恐龍紋啊？其實唔係，天然水晶咧就唔係咁樣嘅。天然骨幹水晶咧，佢結構呢啲鱷魚紋咧就因為佢啲晶體咧係一粒一粒，即係好多件晶體組合結合埋而成，共生埋一齊嘅。即係每一格啊，其實都係一粒晶體嚟嘅。自己慢慢數啦，一格一格咁樣嘅。咁呢啲咧係骨幹水晶嘅特徵。我自己好中意睇呢啲鱷魚紋啊，好靚、好自然、好舒服。好啊，先講佢嘅顏色先。頭先講話茶黃雙色嘛，佢嘅茶色咧係淡茶色，好淡嘅茶色，唔係好深色㗎咋。晶體咧表面一浸咧，後期生長生出嚟咧，包住中間呢啲核心呢啲處。核心呢個位置呢支咧係好淡嘅檸檬黃晶骨幹嚟嘅。黃晶骨幹咧都有唔同嘅色嘅，唔係一定要黃嘅，好似金黃嗰隻，或者係好似啲橙黃色嗰隻，未必一定嘅。有啲係淡黃色。跟住咧，呢個核心位置咧，相對係比較老身啲嘅，因為睇得出咧，佢老身啲位置咧，中間啲呢個心啊，中間個位咧，佢啲表面嗰啲石皮咧係比較鞋手啲嘅。呢啲咧都係經過被侵蝕啦，長年累月風化各方面啦形成嘅。所以咧佢表面啲咧鞋啲嘅，好似磨砂面咁樣嘅，冇打磨㗎，亦都唔係專登做到好似裝修咁做到佢咁效果，係天生嘅。掘到出嚟同佢洗乾淨咗，洗走啲泥咧，佢就暴露咗佢嘅表面嘅石皮係咁嘅樣嘅。跟住咧見唔見到個側邊嘅位置？側邊咧呢度有一浸好似包住咗嘅，好似着咗件衫咁樣。但係咧佢呢外層呢層衫啊，好用呢件衫去比喻佢外層新生長出嚟嘅骨幹晶體嘅。咁呢層咧表面嘅晶體嘅表皮咧光滑啲嘅喎，皮光肉滑喎，就等於好似我哋人類咁樣 BB 仔一出世皮膚咁嘅白啲滑啲細緻啲嘅啦，道理一樣嘅。因為風化少啊嘛，未經過風化嘅日子洗禮啊嘛，所以表面嘅晶體呢啲新生長出嚟嗰啲係光滑啲嘅。轉到過嚟呢度，見啦呢啲一粒粒格格嘅，呢啲就係我哋講嘅鱷魚紋啦。骨幹水晶嘅其中一個好大嘅特徵，好靚啊！我覺得咧好似個藝術品咁樣嘅。去到呢個角度，抬高少少先，抬高定一定喺呢個位先。見到啊？呢個角度咧睇到佢個骨幹水晶嘅頭頂、尖頂，好似天台咁樣嘅頂部位置，好多個尖頂啊！骨幹水晶咧同白水晶一樣咧，係屬於六方晶系。每一個尖頂咧，其實係可以數得到，係應該有6個面嘅。咁但係有陣時係數唔到佢6個面嘅，因為佢係骨幹，因為咧佢有啲即係大家知唔知咩叫六方晶係點樣數啊？如果白水晶咧，當佢呢啲水晶柱啊，我哋1、2、3、4、5、6，會數到佢六幅牆嘅。1啦。呢個3角形都係㗎，1、2、3，後邊有4、5，呢度後邊呢度咧有個細嘅3角形，六方晶系就咁樣數出嚟。如果三方晶系咧係3個面嘅，如果四方晶系咧就好似粒骰仔咁樣嘅，立方形嘅嗰啲係四方晶系，譬如螢石啦、黃磷鐵礦啦，嗰啲都係四方晶系嘅礦石晶石。所以結構係唔一樣嘅。咁六方晶系嘅晶石咧結構係數到6個面嘅，咁但係骨幹嚟講咧唔一定每一個尖頂都俾你數到喎。因為咧可能有1、2個面啦，或者有3個面或者4個面咧，佢融合咗喺隔離嗰粒晶體嗰度啊。骨幹水晶嘅特徵就咁樣啦，佢結構咧係互相融合啊，互相共融啊。佢哋嘅身體咧互相共融嘅，所以同白晶族個結構係唔一樣啊。白晶族咧每一支晶體咧好清晰，一支6個面，隔離嗰支有6個面，好清晰可以咁樣睇到。但骨幹咧係混埋一齊嘅。咁混埋一齊咧，有個好處係能量佢拍打出嚟嘅節奏咧，同埋嗰個力度咧係重啲嘅。
係重啲嘅。所以骨幹水晶咧，我哋咁講咧，佢能量咧相對係比較霸道啲、猛啲嘅，即係好似 Super Seven 咁啊，超級七。有啲朋友話：哇，勁到嘔啊！但係超級七勁到嘔啊，點解咧？就係因為佢嘅能量好猛咯，好猛啊！佢能量應用喺你身體上面咧，因為你戴上手啊嘛，直接同你個皮膚接觸嘅時候咧，咁啊能量會喺你身上運行咯。因為佢太猛強勁嘅能量嘅時候，你身體氣場咧唔夠佢咁強，跟唔上佢啊，駕馭唔到佢啊，佢太衝啦，就會令到你有個唔係頭暈頭痛嘅感覺，唔單止頭暈頭痛嘅感覺，係勁到你想作嘔嘅感覺。我早嗰排啊，甚至乎有一兩位朋友咧試過超七啊，其中一位自己本身有嘅，自己條手鏈超七手鏈，真係勁到咧大到嘔啊，大到作嘔啊，嘔埋出嚟個效。所以咧能量強啊，如果你身體唔係咁個氣場唔係咁強勁嘅時候，所以就揀選超級七嘅時候咧，就可以揀啲輕強少少嘅，唔好追求頂級嚇，唔一定追求去到頂級。如果你去到頂級咧，你身體駕馭唔到咧，你係好反胃嘅，個感覺係會反胃嘅。一件講翻呢件骨幹啦，其實骨幹能量都勁嘅，但係咧一件擺件你冇即係唔係長時間帶住喺身啊嘛？你擺件喺度，你喺日常喺佢呢個附近空間度行啊活動啊，你係即係有個遙距嘅距離啊，即係唔係成個人貼住佢咁樣啊，所以個能量上咧會隔一隔啊。擺件嚟講咧就唔會去到嗰個令到你反胃作嘔嘅效果嘅，會輕微會令到有少少頭痛頭暈，呢個係正常嘅。但係俾頭2-3日時間啦，俾2-3日時間自己適應咗呢個感覺啦，之後你會好舒服，個人又會精神啲。個頭暈頭痛嘅感覺咧，其實係一個好事啊，因為水晶嘅能量咧係幫你提升緊調節緊你嘅氣場，所以你會有呢個感覺。咁啊，如果太猛嘅時候咧，呢個感覺太強嘅時候咧，真係會勁到除咗頭痛頭暈，即係佢勁到作嘔喎。咁啊，即係太強啦！呢一件或者呢條手鏈嘅晶體對於你嚟講太強啦，你嘅身體駕馭唔到佢啦，咁又揾另外一件舒服啲啦，可以揾另外一件舒服啲啦。唔係話適應唔到佢嘅，但係適應嘅時間咧相對要長啲。你真係好中意佢啦，好想帶佢翻屋企啦，咁咪俾多啲時間先慢慢適應咯，係啦。適應咗之後咧，身體係強壯啲，氣場係強啲，強身健體，健康啲嘅。呢件咧靚嘅，呢件好靚嘅，側邊呢個位置咧有好多呢啲鱷魚紋啊！我純粹攞嗰個，呢隻鱷魚紋好靚嘅。呢鱷魚紋咧，因為佢後期新生出嚟呢啲後邊呢啲咧，個晶體咧係好晶瑩嘅，好晶瑩啊，見得閃嘅，有光澤嘅。中間最古老呢一浸咧，中間嗰啲柱咧，其實都好有光澤，只不過咧佢係帶有好多嘅風化紋同埋被侵蝕嘅痕跡。咁呢件咧佢有兩種唔同嘅雲母片共生嘅，上面頂頭咧呢個夾雜有啲晶體啦，晶體當中亦都有一片片，可能光得滯啦，呢個熄一熄個燈先。呢一片片嘅呢啲，因為反光啊，佢又會有啲珍珠白色光咧係會閃嘅。跟住下方呢度咧，呢度又有另外一種嘅雲母片共生。呢種雲母片共生咧係呈灰銀色嘅。其實兩種礦物嚟嘅。呢一種雲母片同上面呢種雲母片咧係兩種礦物嚟嘅。礦物名咧我就記唔到啦。礦物名咧我就記唔到啦。係啦，跟住呢度咧有啲結晶體啦。呢度咧下邊咧好似一層層呢啲，其實又係一種礦物嚟嘅。骨幹水晶唔係純粹係淨係呢啲晶體嘅，係呢個淡黃晶啦，外邊呢層咧好晶瑩嘅又好透嘅淡色嘅茶晶啦。骨幹水晶咧一件原石係包含咗好多唔同嘅晶體喺一齊嘅，放翻落先啦。有陣時有啲骨幹咧，佢係會有碧璽共生嘅喎。有陣時呢件冇啊。如果有碧璽共生嘅骨幹咧，係啦，咁啊，我到時再拍片嘅時候咧，就會詳細再介紹嘅，每一件再獨立介紹嘅。好靚，擺喺屋企，擺喺公司本身呢件咧。唔好理佢咩功效啦，唔好理佢咩能量啦，淨係望下佢，個人都開心，有一種平衡情緒、舒緩壓力嘅作用。因為天然石咧，佢係同你啲能量、負能量都帶走嘅。咁我擺放翻好啲，呢個位置幾咁靚嗰啲。